與外傭困獸鬥。大家好，我係陳淑莊。我諗今個禮拜咧，對大家嚟講咧，有一則新聞咧，可能大家都好關注嘅，就係關於外傭啊印傭。咁就我自己咧屋企咧都有個工人嘅，尚算運氣好嘅。我哋請嚟嘅工人咧，都同屋企幾夾嘅。咁啊，第一次請到個工人咧，就係好後生嘅，就我哋叫做圓圓咁高高瘦瘦，就佢都係第一次做工人。咁啊，初咧都好多嘢都唔識，咁我哋又唔係好識做僱主啦，咁啊慢慢大家互相學習，咁啊但係咧佢就照顧得我婆婆好好嘅，咁雖然咧當時咧婆婆咧就有一個即係精神上面有種亢奮嘅狀態啊，咁啱啱遇着到再圓圓咧就夠大就夠年輕啦，又夠大隻啦，咁啊成日周圍跟婆婆咧就周圍出去碌嘅，即係包括去買嘢啊，即係其實10幾個鐘頭都喺條街度走嚟走去嘅。咁不過其實都睇到咧，其實初嚟到咧，大家都要互相適應習慣。咁當然你同我身邊都有聽過無數咁多關於外傭嘅一啲古仔啦，又好又唔好，又好笑嘅，但係亦都有聽到都係火滾嘅。咁但係我覺得最重要咧，都係學習互相忍讓啦。因為我屋企嘅話咧，就算到而家咧都有好多古靈精怪嘅嘢嘅。其中一樣嘢咧就係成日會自創咧煮一啲你諗都諗唔到嘅嘢食嘅。咁當然我又唔會傷害佢自尊心啦。咁但係到底咧都係好唔容易嘅，要離鄉別井去幫人去打工。咁希望大家學習包容啦。希望大家都會有一個好似我同媽咪都係咁好彩嘅，有一個如果真係有需要傭人幫手嘅話咧，都揾到一個好嘅外傭啦。